好，咁聽下一陣間有個全體照添㗎，仲有係咯，請上嚟啊！請上嚟啦！契女團，有請契女團上契台。女團一、契女團二，請準備，成班契女團，成班契女上嚟。好，有請契女團一、契女團二嘅契女可以上嚟填台啦。請高教舞蹈組準備。嗱，邊個一陣間想同我單獨影咧，就食緊嘢嗰時，我再逐過嚟同你哋影下。陳麗儀女士書法家，我哋嘅陳團長，你哋嘅邀請卡就係佢寫㗎啦嚇。仲有就嚟有個書展，曾玉成都有參加㗎，到期時請你哋出席嚇。仲有個書友仔喎，仲有個書友仔啊？係啊！喂，做咩隊伍唔上嚟啊？影多張，放過嚟依個未影，1、2、3，嚟多張 ，OK， 好，多謝晒，跟住大佬，哥哥上清少嘅，好清少，一陣間同你影張啊，大佬，好，呢邊咯。我哋咧，企埋嚟啦。好，兩張，頭先咧，我大老闆吩咐，佢話你哋同埋聖詩迪嘅歌影團咧，都未同我老公影喎，唔得㗎喎，係喎，快啲上嚟先，唔該，上嚟。聖詩迪
歌詠團上先啦，因為我想楊以麗老師一陣間祝福嚇。好，聖詩定歌詠團，再嚟一次上台。我而家好瘦。有請我哋葵青區嘅就會我呢度先1、2、3嚟 做咩隻眼睛唔做一百？我又夾板佢食夾板喺度，係嗰個食夾板嗰個。好，唔該大師兄，大師兄主持。好，多謝晒。好多謝各位，知道大家已經肚餓啦，係咪？咁咧，而家有請楊以麗老師啊，阿美華，你似乎有啲嘢要講嘅喎，美華，請你出嚟介紹我哋楊以麗老師。好多謝志愛親朋出席今次嘅金燈紀念。我哋而家咧係開餐嘅時間啦，敦請靈火文化藝術福傳幹事、粵曲班導師楊以麗老師主持呢個餐前祝福，請楊老師。好多謝主人家嚇李生李太請我哋一齊嚟呢度，我哋高興。咁我唔敢當嘅其實嚇
不過咧，即係話，不如我都代表大家多謝李生李太嚇，佢哋安排個咁好嘅節目俾我哋同佢哋一同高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餐前咧，讓我哋一個感謝經嚇。咁如果係教友嘅，咁啊可以同我哋同心祈禱啦。如果未係教友嘅，我相信你都好願意得到上天嘅祝福，係咪啊？嚇，有個愉快嘅晚上嚇，咁我開始啦嚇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。仁慈嘅天父，感謝讚美你，感謝你喺50年嚟恩賜李耀文、吳燕紅、William 同埋 Sylvia 啦嘅婚姻美滿幸福，子女孝順，乖孫繞膝。求你繼續祝福李生李太一家，同埋今晚嘅嘉賓親友都健康快樂，共沐主恩。主啊，我哋亦都感謝讚美你啊！多謝你賜俾我哋今晚咁豐富嘅食物，求你祝福潔淨今晚你所賞賜嘅食物啦，保守我哋一陣間嘅表演節目順利，俾大家帶嚟一個好愉快嘅晚上，帶嚟喜樂。亦都求主祝福呢個宴會廳所有嘅工作人員為我哋準備食物啦，同埋服務嘅人員，使到大家喺呢度呢，今晚都好開心咁度過呢一晚。我哋祈求因主耶穌嘅聖名，求主俯聽我哋嘅祈禱，阿們。最後我哋祝福李氏一家同今晚嘅親友嘉賓呢，喺李生李太嘅60週年鑽婚係嘛，再歡聚一堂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晒你。各位，我哋開餐啦！最想聽到嘅係咪咧？不過咧，酒微菜薄啊！隨便食你哋中意食嘅嘢，好唔好啊？即係請我哋嘅啲 family 嚟上嚟敬酒，但係你哋可以一路咁去攞啲嘢食下先㗎啦，慢慢嚇，進行緊都得嘅。